幾近枯萎。幸好那年，大自然將我接住，再輕輕放回河岸。好密集嘅就喺呢度，但係幾有香港嘅縮影咯。我嚟之前我都冇諗過我會同啲牛做朋友嘅。嗰啲牛我唔中意佢，冇破壞你嗰啲嘢喎，破壞我啲嘢喎。咁我哋起樓一定係會剷走一啲樹咁咯，咁佢哋個家咪會冇咗。但係點解呢啲生物都會過馬路嘅？主要係條馬路過咗佢哋嘅棲息地。海面發現鯨魚屍體，受人類干擾未能夠離開有關。我係個心寒到有一下係覺得個海翻唔到轉頭啦。由人類造成，所以係可以由人類去解決翻嘅一件事咯。Don't think, just do.